你幾鬼猛太陽，一定揾到我。呢度我哋跟住係819啊，哇！睇酒店睇太陽，好得意喎酒店，新嘅好似新裝修。睇步入嗰個環境睇睇，舒服到。感受下啲太陽嘅犀利，真係嘛？嗰啲衫冇咪成堆喺度啊！唉，個小仙女喺度影啊，真係嘛？呢啲先緊要喎，先 set 晒景喺度咯。哇！行下街市，10蚊5包，10蚊6包，20蚊3包。今日又準備啦，大理古城嘅最後一日跟住轉地方啊，跟住咧就去嗰個另外一個地方啦。我同你講聲拜先。公里好似啊，女人又喺度唔知搞乜啦，唉！速就去麗江，跟住玉龍雪山，跟住就上山頂，幾豐富啊！呢個係而家上高速啦，我喺攞茶，飛埋呢度，好啦，飛啦，我應該起飛啦。飛，係咁飛，歐飛嚟過冬，跟住飛翻去，應該都係歐喺度。係啊，幾專業嘅準則。哇！太陽啊，停到，啦！又係另一個地方啦，哇！原來呢度咁鬼靚喎，值得。唉，真係。但係你深入啦，如果夜晚咁夠膽姜過嚟咧，因為咁鬼窄條路，啊，咁夠姜走過嚟啊，就太陽宮喎，真係，唉，攞命啊，真係。呢個就係佢個咩啊？一間咩嚟㗎？粵玉兒乜 Q 啊？玉兒庵，玉幾庵？劉伯，做咩封晒門嘅呢度？翻落。有廁所，唔使驚。哦，呢個就係佢嘅嗰度啊。係啊，我呢度可以。呢度可以睇到噶嘛？係喎，好多人喎。喂，有啲唔同喎，OK 喎。OK 喎，用錢買時間。唉，呢度入啊？
呢個出門啊？係啦，用係咪呢度啊？嗰度啊？太陽宮啊？房價3000嚟打個話㗎啦。好得，等陣啊！俾8、9幾蚊個嚟參觀啊！唉，真係你睇，嗰啲山崖城堡咁樣，錯中有落，落中有錯，唉。好荒蠻嘅地方。好唔係荒蠻，係好一個唔係一個好有，好閉塞。係一個村嚟嘅，好與世隔絕。就係一條村。